呢位成日有行 highway 嘅咧，就知道咧山邊咧其實仲有2座佛塔嘅。呢個觀音神像幾多高喎？呢個啊，啊呢，168尺。哦，哇！起幾耐啊？哇！呢個收10年咯，差唔多10年啦。冇錢停工咯。呢邊有錢咪做呢度咯，人哋堅有間大建嘅錢啊，嚟做喺度咯。呢個都唔知幾時好噶啦。呢個講真係有錢好快，入咗啊人多嘛，人口多嘛，有錢唔用嘅。呢度仲有一個七彩神梯，依家去上呢個七彩神梯。七色樓梯過後咧，爬嘅嗰個山路咧係有啲斜噶啦，係唔適合小朋友嘅。我哋就以為咧好快就爬到個佛塔噶啦，點知越上咧就越辛苦啊，越嚟越斜啊！爬咗好耐咧，正上到山頂啦，點知咧爬錯位啊！原來咧爬到半山腰嘅時候咧，你又轉左邊咧就可以見到一個佛塔噶啦。虧我咁辛苦爬上去咧，結果咧躝字落嚟嘅時候咧，正到咗2座佛塔。不過見到個風景咧幾靚下咧，都幾安慰嘅。但係可惜咧，炸石炸得太緊要啦，所以你會見到炸石後嘅風景。好啦，要嚟嘅觀眾咧，記得咧鍛鍊好你嘅腳力咧，正嚟爬呢座山啦。揾食哥哥，我哋下次見。